賣出去就發火㗎啦。唔怕，一陣教你改。好啊。跟住主人房就床頭挨廁所，但係好彩咧頂住個櫃啊，咁犀利嘅，咁都頂住個櫃冇事，景就全部冇問題㗎啦。窗外一定唔會有殺氣啦。咁貨櫃牆咧有冇問題㗎？貨櫃牆冇嘢嘅，嗯。同埋你又離得比較遠。咁我床頭有塊銅片㗎，咁我使唔使？係真係搞震啦，因為好多風水叔叔咧叫你床頭整塊銅片。銅片咧我哋有時就攞嚟化病嘅，但係化病唔會年個病位都喺你個床頭噶嘛，病位周圍走噶嘛。但係個床頭嗰櫃其實好矮嘅啫喎。佢唔係關高矮事，其實係床頭咧就唔可以直接挨落廁所啫嘛。佢有個櫃頂住佢，咪唔直接挨落廁所咪冇問題咯。係啦，所以冇問題。陳太好啊，好彩就係啱啱換咗個爐。係啦，佢真係幾好運啊！陳太，因為你間屋咧，睇你哋㗎嘛，因為係啊，咁犀利啊！係啊，真係㗎。哦，如果你有睇我哋，你都知啦，係咪？你間屋衰到貼地冇分，仲要倒扣，你知唔知啊？知，真理學㗎嘛。係啊，啱嘅，因為你間屋咧就衰好多樣嘢，呢次就真係關間屋事啦，唔係你個運嘅事啦。原來一來天水圍區咧，我哋叫西南區。喺2004前嚟講咧，就唔旺財唔旺丁，成區就衰嘅。咁我成日講啦，2004後咧先至開始行西南區啊嘛。但係2004咧就行到尖沙咀，2005咧就行到大角咀啫噃。你幾時先嚟到你天水圍咧？我睇怕都要10年以後先嚟到呢個天水圍啦。咁但係個區行唔行運咧，佢就冇大問題嘅。區行唔行運啊，代表個區旺唔旺同埋樓價升唔升嘅啫。咁呢區你就冇預佢樓價升嘅啦，係咪？咁第二嚟講咧，原來大門向西北喺2004前咧，損財傷丁冇分，仲要倒扣，都仲要唔止啦，仲要衰多兩樣啦。原來你個財位咧就缺咗角，出咗街。咁你嗰個桃花位咧就情節差唔多全部唔見晒。你諗下一間屋損財傷丁唔見咗財位，唔見咗桃花位，夠衰啦啩？所以你住得咁衰就咁解啦，係咪？一搬住落去冇幾耐就衰啦。係啊，差唔多啊。係啦，唔怕啦，你都識換咗個爐。下降啦個存摺。係唔怕啦，所有嘢都冇問題啦。因為原來你換咗個爐之後咧，大門向西北喺2004後咧就最旺個屋，佢旺財旺丁有90分。咁既然間屋有90分，你唔見咗桃花位同埋財位缺咗角，扣緊你10分，都仲有80分，都係屬於一個好嘅屋。咁其他要改善啦喎。主人房。床冇問題，主人房咧叫延年位，都係吉位啦。咁啊女房咧瞓緊張床咧就天醫位，財位嚟嘅。但係個書台就慘啲啦。咁原來書房嗰個電腦台同埋阿女嗰個書房咧，都係喺翻個空位，空位叫嗌交位、病位、咩鑊位。喺嗰度讀書嚟講咧，原來就會成日俾人鬧，成日做錯嘢，好慘㗎。你體諒下個處境啦。咁跟住咧就首先。將個書架移走佢，將嗰個書台咧就擺落書架嗰度，書台就黐住張床頭向窗。咁咧就首先改咗呢個，咁咪變成佢又瞓住財位，書台又係財位咯。咁另外一間書房咧就冇得救啦。咁呢間書房你會唔會做辦公嘅嘢㗎？都有時會有嘅。盡量就唔好做關於自己工作嘅嘢啦。如果得嘅話咧，就用嗰啲手提電腦，寧願搬出廳嗰個 sofa 做嘢。就好過喺空位嗰個房做嘢，因為空位房做嘢。搬走個電腦咪得咯，嗬？啊？搬走個電腦出廳。搬走電腦出廳可以，所以咪話盡量唔好用呢個房咯。咁你攞佢做雜物房，或者就攞嚟擺嘢，咁搬咗電腦出廳。咁你搬電腦出廳咧，就差唔多邊個位都得啦。你直情擺書櫃、書架隔離個櫃個旁邊對住個廁所個位置都可以㗎啦，都冇問題㗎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再擺一個基本佈局，大門旁邊水種植物。跟住大門對窗，我見你有盆植物喺度，都擋到漏財㗎啦，冇問題。跟住主人房電視機鏡嘅旁邊擺個大圓石春，就旺身體健康、人口平安。跟住阿女房嗰個床頭有冇窗台㗎？冇。冇啊，咁啊床嘅側邊，第日搬咗個書台位置呢，就擺錢箱，或者擺盆大葉植物喺個書台面，就聚一聚財。咁呢個空位嚟講呢，就擺咗翻個葫蘆化病化交，基本上間屋呢就冇乜大問題出現㗎啦。跟住人呢，其實就冇乜大問題㗎，因為我頭先睇過你先生嘅命，佢就由31歲行大運行到呢個61，只不過31至41呢10年呢就慢㗎，41至61呢20年就快㗎喎，所以呢係注定你轉運㗎。
因為佢今年咧就開始入41啦嘛。係啊。咁咁啱你又轉咗個爐，佢又變旺財旺丁，又加埋個人又開始行運喎。所以兩樣都搞掂啦，運同風水佢自然係配合嘅，所以都係註定你識換咗個爐嘅。都係多謝你啫。咁仲有係打工好啊，定自己做生意好？佢個命因為行運，佢行咩運呢？叫貴人舒服得財運。貴人舒服得財運咧，最適宜黐嗰啲財雄勢大或者長輩嘅人一齊合作發展。其實做生意嚟講咧，就特別容易人哋俾啲生意佢做。就算打工都啦，而家都容易遇到個好嘅老闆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就冇講話適合打工或者做生意，只不過行運嘅人都係做生意比較容易有發展，做生意抵啲。呢樣好啲。係啦，仲有咩想知？我自己啦，係經常發脾氣。你經常發脾氣咧，就唔關間屋事，性格問題。因為你個命格咧，表面就好鬼好人嘅，即係對朋友咯。表面你就光明正大、循規蹈矩，一步一步謙虛溫和、內向多情、多愁善感，加埋心地善良、有人情味，你話幾好人？對自己屋企人就唔得啦喎！原來自己屋企人用內心性格，原來你嘅性格比較矛盾，有時剛強硬頸脾氣，唔好好勝心強；有時又光明正大、循規蹈矩，一步一步。叫你唔好發脾氣，你又頂唔住要發脾氣喎。發完脾氣你又覺得自己好衰，哎呀，點解又發脾氣啦？犀利啊，你師傅！所以你個性格要改啦，間屋都冇得救啊！雖然間屋而家變旺財旺丁，但係始終我講一命二運三風水啊嘛。咁間屋有改善，你個人脾氣可能好少少，但係都要靠你自己點樣克服你個性格矛盾先至得啦。好，節目時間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個禮拜繼續風生水起精讀班，拜拜。師傅話有個鄰居問我咧，佢屋企真係地方淺窄啦，佢擺唔到高身大葉嘅植物，咁有咩辦法咧？佢叫我同我問你嘅。高身就唔會分大葉，大葉就唔使高身，你一定錯啦。擋漏財就高多葉植物，最財就大葉植物。咁如果擺唔到高多葉植物咧，其實喺門掉落嚟都得嘅，咁掉落嚟就容易咧，可以掉喺門旁邊都擋到嘅。原來係咁嘅。上堂啦！今集我哋幫周慧敏危陣箍煲。呢個崔姻緣個係萬能嘅，最快有桃花係搬張床對住個廁所瞓。講理氣煞，譬如你窗門數目嘅雙單啊，咁譬如你寒命人27屬火27咯。當然仲有實力學嘢啦。全部植物都死，未必係有煞氣，又因為陽光唔得滯。向海同痰氣唔知有冇關係？你冇關係，我屋企咪向海，行過你好多，絕不過版，絕對好玩，風生水起精讀班。星期六晚10點，娛樂台。